大家好，又係我 Raymond。今日係11月27號2025年。咁今日咧就自己病咗一個禮拜啦，因為小朋友病就惹到我，就喺學校惹到啦。咁惹到我之後咧，咁我自己都病咗個星期啦，把聲都仲濛濛地。咁偷懶，咁偷懶咧就食藥休息下啦，就冇上載短片啦，完全冇。咁希望大家唔好怪我啊。咁我都盡努力咧就希望咧就盡快能夠 pick up 得翻把聲清啲啦。咁今日咧就雖然未好翻啦，但係仍然都好想出一段短片咧，就係關於大埔宏福苑呢一個嘅火災事件。咁呢個事件咧喺琴日發生嘅時候咧，大概發生咗之後，我係4點鐘到啦，我知道呢單新聞啦。咁喺朋友圈裏面咧，好多嘅WhatsApp。跟住就 share 啲短片過嚟，因為咁啱佢哋經過。咁經過嘅時候咧，我就想而家俾大家睇睇呢段短片。成段好長㗎，咁我就淨係俾當中比較 key 一啲俾大家睇睇，喺呢度睇下睇唔睇到。嗱，大家如果覺得好唔清咧，自己喺 YouTube 嗰度睇下點樣褪前褪後去睇啦。嗱，我想俾大家睇呢段短片咧，其實最重要嗰個嘅着眼點咧，就係俾大家見到啦。發生呢單嘢嘅時候啦，其實成棟大廈你見到咧，好似一個樽咁樣嘅，密封咗嘅。啲煙咧就同我哋平時見到嘅火災咧，即係叫做犀利少少，啲窗度啦，啲煙噴出嚟嗰啲咧好唔同。佢好似係成個密封嘅樽咁樣。而咧跟住咧喺右手面咧有個爆炸出現，我估計就係咧一爆嘅時候咧，所有嘅噴出嚟白色嗰陣煙咧係向下噴嘅，佢唔係話一個平行線定向上，係淨係向下噴落去。咁呢一個嘅形式咧，當然我哋唔係消防員，我哋唔係消防嘅專家啦，但係我哋純粹用一個普通嘅對物理學有一啲認識，又或者係一個市民啦。我哋可以簡單估計到啦，成個大廈當時係好多嘅密封咗，係啦，直頭一個樽形嘅密封咗，裡面咧根本係冇氣可以透，甚至乎我估計呢個爆炸啦，係牽涉到可能係裡面係咪累積咗好多啲易燃嘅氣體，可能據後來睇翻報道咧，就係話佢哋有發泡膠板啦，咁可能令到嗰個大廈密封咗啦。第二就係一路維修嘅時候，裡面會唔會已經累積咗好多易燃嘅氣體？因為裝修嗰時我哋都會知啦，好多嘅味道天拿水嘅味呢個亦都可能有同樣嘅情況，就係喺裡面咧有一啲嘅爆炸，嘣一聲噴出嚟白色嘅。咁究竟咩物料、咩嘢嘅氣體喺爆炸嘅時候會係咁樣噴出嚟白色咧？咁我相信消防員佢哋一定有佢嘅專業，一定知道。但係呢件事咧就令到我會睇翻啦。其實呢一單嘢咧，如果計嗰個嚴重性，唔計當中，譬如喺上一次賓館啦，早排啦，賓館喺佐敦道啦，再喺一啲嘅舊樓啦，其實就可能已經去到係嘉利大廈噶啦，都係裕華嗰個十字路口啦。咁嗰單嘢已經係30年前嘅啦。咁今次大埔宏福苑呢個咧就係30年前嘅嘉利大廈，30年後嘅大埔宏福苑。咁今次咧，我相信一定係仲恐怖過上次，因為佢裡面牽涉咧有8棟嘅大廈。當初又話有幾棟啦，跟住後來又話蔓延去到7棟，最終8棟啦。咁兩單嘢其實我哋見到個死亡人數咧都係非常之多。咁上一次嘉利大廈咧就1996年嘅年尾啦，11月左右啦，裡面咧就係死亡人數就41個，受傷嘅咧就80人。咁後來就牽涉到就成棟大廈拆咗啦，又重建啦，咁又亦都令到就大家希望對呢件事件嘅淡忘啦。咁當然我哋作為呢一代咧就唔會點樣淡忘嘅，因為當年嘅雜誌、報章、電視嘅新聞啦，不停咁播，不停咁播。就算去到今日，我冇特別睇啲新聞啦，我都仍然記得啦，就係佢哋當時係用咗一個嘅燒死咗嘅死者喺嗰個窗咧，佢係搭咗喺個窗度，燒到窿就黑咗。咁而當時好似東周刊定係一周刊形容有一啲形容詞嘅，就係話佢死咗之後咧，
跟住個屍體嘅油啊，嗰啲人又向下滴啊，又唔知點樣嘅。佢喺對面嘅大廈影翻過去，所以成件事咧我唔想花時間去形容，因為咧一定好多悲痛嘅事件係會出現嘅。但係只能夠講咧，就係呢一啲嘅事件啦，其實咧係發生咗，無論係隔咗幾多年都好啦。對於嗰一代嘅人咧，係嗰個烙印啦，係好深好深。就算個大廈點樣重建啊，點樣係去再做 promotion 都好啦，好多嘅外牆嘅廣告板啊、燈飾啊、掩蓋都好啦。我哋作為嗰一代人經歷過啦，行過見到啦，都會諗起啦，呢啲畫面完全出翻晒嚟嘅。咁啊，到今次呢個宏福苑啦，暫時今日睇新聞報道咧，就係40幾人啦死亡啦。咁我相信個人數啦，一定會繼續多，但係希望唔好係多到係一個天文數字，因為始終呢個民居出咗嚟點咧，就不得而知。但係成件事咧，令到我最不忿嘅地方就係點樣咧？呢一啲嘅事件咧，其實講嚟講去咧，都係人禍，一定係人禍，唔會係天然。天然咧，你只能夠就係怪佢係唔係天氣乾燥或者天氣潮濕。天氣潮濕係咪能夠令到嗰個嘅成件事冇咁差咧？係咪可以令到成件事嗰個火勢蔓延係慢啲咧？呢樣嘢我哋唔能夠賴落去，我哋只能夠咧就係話咧去睇翻成件事，工人食煙。工人食煙咧呢個問題咧就係好大嘅導致到成件事而家喺網上面瘋傳，好多咧工人咧喺個棚架嗰度食煙。樓上食煙啦，無論喺呢啲嘅棚架或者喺我哋私人屋苑啦，都一定有嘅。係啦，我哋能唔能夠立法去禁止？有冇人去巡查監督？個效果係咪能夠係 control 到咧？好難嘅。我試下舉個例子，我哋呢個屋苑，我住呢個位，我嘅樓上面有南亞裔啦，或者叫非華裔啦，會有係講普通話嘅內地人士啦，會有我哋本港講廣東話啦，全部都喺上面有食煙嘅。佢哋會中意出露台食煙。好啦，佢哋食煙彈煙頭呢個動作啦，其實咧我投訴咗啦，都唔知已經超過7年8年嘅啦，完全冇改善嘅。報埋警，有 cam 影到係邊一層彈煙頭，影到嗰個人啦。個煙頭儲埋咗一個星期，每日一個煙頭，一個星期10幾個煙頭，成袋攞上去，見到佢屋裏面個單位管理員話佢食嗰隻煙嘅牌子就係呢袋煙頭。警方上到去，明明係即係知道係佢噶啦，有晒短片，但係有冇用啊？一樣係冇用嘅，佢哋都冇嘢可以做到。咁所以咧，我只能夠講就係人嘅教育水平、同理心又好，自我嘅管制能力又好，或者對於污唔污糟又好、危險意識又好啦，只能夠透過教育嚟到去改變個現實。監管係冇用嘅。你睇我哋現實呢個情況，報埋警啦，管理員每個禮拜都上去3、4次啦，明知佢食嘅煙係佢，影埋係佢啦。呢一班人喺上面食煙都係彈煙頭。好啦，個彈煙頭既然監管係做唔到嘅時候，只能夠靠教育啦。但係香港嘅教育嘅水平的而且確係差咗嘅，呢樣嘢係不能夠否認。如果有人同我講話香港教育水平係提高咗嘅話咧，我只能夠同你講你係掩耳盜鈴，你係自己呃自己嘅啫。好啦，咁工人嚟到工作，呢一批大陸嘅外勞，呢批建築工人10個9個都係噶啦，大家一定知噶啦。好啦，佢會唔會教育水平高過香港啊？一定唔會，一定差過嘅。就算我哋上面嗰啲係住戶啊，唔係工人啊，佢哋都咁樣啊，彈，日日都彈。你點樣去投訴？管理處點樣報警都好，影到佢都係彈。你投訴完之後，佢仲彈多2、3個，個風向吹翻埋嚟，永遠都係吹翻落去下面嘅幾層㗎，就係咁樣。好啦，吹翻埋嚟之後，究竟對下層個影響有啲咩嘢咧？嗱，喺我嘅單位試過啦 ，IKEA 嘅厚料嗰啲膠凳有挨嗰啲小朋友嗰啲咧，燒溶咗一個煙頭喺上面，溶開化開咗黑色，
燒溶咗㗎。好啦，勝在 IKEA 嗰張膠凳咧，可能防火物料做得足，嗰個成分做得足，所以佢冇成張燒溶晒，淨係燒咗個煙頭，化開個鵝蛋形嘅位。好啦，第二佢照彈，我小朋友嘅衫啦，咁啱佢有帽嗰啲啦，啲帽後邊咧又係裝住晒佢嗰啲煙頭嘅，一模一樣。好啦，跟住咧嗰輪咧佢食嗰啲嘅大陸嗰啲煙啊，哇，臭到咧抌落嚟嗰件衫白色，化開嗰啲食完煙頭嗰啲啡色嗰啲煙油水啦，全部係洗唔甩嘅，洗完之後都係嗰陣味，幾多件衫都係要抌嘅。好啦，咁啊唔單止煙頭，上面咧亦都請咗啲外傭啦，外傭咧成日喺廚房咧，佢哋會偷食一啲主人嘅嘢嘅。咁食完之後咧又懶，明明廚房有垃圾桶啦，一定有嘅，唔會冇嘅。佢都會咧將佢食完嗰啲鹵水蛋嗰啲蛋滿晒鹵水蛋仔嗰啲紙啦、鹵水紙啦抌落嚟啦，食完嗰啲糖紙抌落嚟啦，撩完牙嘅牙籤抌落嚟啦，抹完嗰啲紙巾又係抌落嚟啦。食物啊，你知內地好多簡體字嗰啲一包包細細包唔同種類嘅食物噶嘛，鵝啊、鴨舌咩都有，全部都係抌落嚟嘅。所以我只能夠講就係人有監管，佢個 behavior 未必會改。如果係會改嘅話，就唔會需要有懲教署，有需要咁多法例監管啦。人只能夠透過教育去 upgrade 佢對事物嘅理解，對事物嘅同理心提升，然後先至大家嘅生活環境係能夠改善嘅。呢個就係我自己嘅睇法。好啦，套入翻去呢一單嘢，宏福苑呢度啦。我相信如果教育水平唔提高，外勞個水平唔提高，呢啲事件沒完沒了。因為你睇到啦，佢為咗減低嘅成本，用一啲咧防火差嘅物料，即係嗰啲網啊、竹枝啊、圍板嗰啲啦，慳一半喎。你睇唔到北部都會區，咪話佢哋可以慳材料，起得快啲噶嘛？其實就係風險同埋嗰個嘅效益攞個平衡啦。好啦，咁你可以話10單只有一單，但係一單就已經要死咁多人去陪葬咯。咁究竟嗰個物料係咪需要咁樣慳法咧？即係所謂嘅淘寶貨係咪要慳到咁咧？由剪鋼筋事件，由剪釘事件，到呢一啲嘅物料事件，偷工減料嗰啲嘅喉管啊，所有嘅所謂嘅瀝青粒啊、水啊，到而家呢一啲咁嘅大火事件，全部都係因為要偷工減料。而我哋作為小市民，有咩可以做咧？冇嘢可以做到啊！你投票收到選舉嗰封信啦，佢哋有冇嘢幫到我哋手咧？我好想佢哋幫到我哋手。如果唔係，佢投票有咩用啊？我唔係話叫大家唔投票或者係點樣係去有任何嘅嘢去慫恿，唔關事，而係一個 mechanism， 一個機制。呢個機制咧係出咗事，係我哋香港從來未經歷過咁多偷工減料，可以係冇後遺症，咁多嘅呢啲嘅人為嘅橫禍，冇監管機制。好啦，我當佢今朝上去捉咗幾個所謂當事人嗰啲嘅董事各方面出咗嚟又點咧？我真係好密切期待喎，佢究竟會點做咧？泰國嗰個成棟大廈冧咗啦，又點咧？真係唔知喎。咁究竟裡面死幾多人先至能夠係改善成個嘅而家個體制咧？我哋都睇唔到喎。所以我而家係對於咧成個嘅監管形式體制裡面嘅行使嘅能夠行使呢個叫做執法權嘅人嘅嗰個嘅權力，佢哋嗰個心態，我自己都好有疑問。唔好講到咁堂而皇之，淨係講得近少少或者簡單啲，控煙辦喺室內食煙，又做過啲咩嘢咧？咁多人可以喺室內
飲食嘅場地室內食煙，控煙辦又可以做到啲咩嘢咧？既然都做唔到嘅話，唔好同我講咁堂而皇之話宏福苑呢單嘢咧，你將會做到啲咩嘢出嚟去監管呢一批嘅工人啊？擺明喺度食煙。有時啲嘢我哋唔係要做到去完美，但係真係出事嘅時候咧，先至去後悔啊，或者樂極生悲咧，已經係太遲。我唔相信呢一種外勞形式嘅輸入咧，會有一個嘅短時間會改變，即係唔會因為食煙，今次火災死咗幾多人咧？香港嗰個建築業會突然之間請翻晒香港嘅勞工。我亦都唔係話香港勞工唔食煙，但係而家好明顯事件倒翻轉頭，一個 back testing 去睇翻成件事啦，真係有問題嘅。我好希望呢段短片咧，如果能夠透過唔同嘅渠道 share 到出去，而我係冇犯到任何嘅國安法，我希望大家幫我 share 出去俾大家嘅身邊朋友。你哋身邊嘅人如果有食煙嘅習慣，希望你哋唔好再彈煙頭。你如果個煙頭要彈出去，你自己吞咗落肚嘅，你點解要彈個煙頭出去呢？好啦，如果你唔彈煙頭嘅時候，你選擇其他嘅途徑去處理咗呢一個你啜到滿晒你 DNA 口水，啜到臭晒滿晒煙油嘅煙頭，你自己好好處理佢。你處理得唔好，喺民居你就會燒咗 IKEA 嗰張凳，勝在 IKEA 防火物料做得足，我先至冇火災啫。OK？ 如果唔係嘅話，好似而家有人下面宏福苑呢啲物料用淘寶料嘅話咧，咁就死咁多人嚟到陪葬噶啦。好嘛？咁大家如果同意我呢個觀點嘅話，麻煩幫我 share 呢段短片出去，點讚同埋 subscribe 我嘅頻道，喺下面留言關於大家對我呢種彈煙頭嘅睇法，你有冇同我一樣遇到過係不停咁樣咧，係面對係無從入手去杜絕呢一批彈煙頭嘅 X 街，好嘛？唔該晒。